Hello，大家好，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ine。好啦，紅菜頭汁我哋都知道咧，其實都對於好多益處啦。其實對於個血管啦、血壓啦都有幫助啦。咁反而我哋今日想講，其實有陣時未必咁方便，即係整個汁啊嘛。坊間有啲粉嘅物體呢啲嘅紅菜頭粉。咁有冇同一啲效果？有冇更加好嘅效果或者其他效果咧？咁我哋好快 review 一下先。紅菜頭汁我哋知道降血壓啦，主要就係有硝酸鹽裏邊啦，令到啲血管咧可以多啲彈性啦嚇。咁如果彈性好啲，咁個血壓量即係就會鬆啲啦。咁我哋即係如果你當然你最好就屋企自己整啦，呢個永遠都係最好啊。咁有陣時，我未必整到喎。如果係坊間買呢啲紅菜頭汁，咁又得唔得咧？同埋點樣揀咧？咁我哋今日講3點啦，係啦。第一咧，咁當然又係最老土嗰幾句啦。咁你記得睇下嗰個營養成分啦，後面係咪100% 嘅紅菜頭汁啦？咁因為你屋企整就係紅菜頭切好，跟住擺落去打做汁，係咪？咁當然你出去買，你都淨係想要紅菜頭汁，咁所以你睇清楚係咪淨係100% 嘅紅菜頭汁啦。因為咧紅菜頭汁咧，佢本身其實未必個個中意個味道嘅，咁有時可能為咗容易啲入口，可能就會加果汁落去啦。咁加咗果汁落去，咁其實就溝淡咗個紅菜頭汁啦。咁亦都加咗糖，即係令到個糖分高咗。咁呢個就要小心啦。第二咧就係如果你去到有兩個牌子，一個有機，一個冇機，咁我哋應該咧唔應該嘅，我哋最好啦，咁揀個有機啦。如果你個荷包許可嘅話，咁點解咁講咧？我都知有機一定最好，咁就今次唔係因為有機，我想避開啲農藥成咁樣。咁因為其實紅菜頭本身咧，其實佢唔係特別一個容易蟲蛀嘅農產品嚟嘅，咁只不過係咧，都有啲研究講過，好得意喎，即係19年西班牙有啲研究講過咧，有機嘅紅菜頭咧入面嘅營養素啦，包括嗰啲甜菜鹼或者排毒令到身體減鹽嗰個多酚或者嗰個抗氧化能力咧，比起冇有機嘅紅菜頭咧係高啲嘅喎。咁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想攞到當中嘅好處大啲嘅，咁可能你可以揀有機嘅產品。咁好，翻去我哋成條片嘅重點啦。咁有啲人就會問，好唔方便啊，等去超市買又好，可能個價錢又相對地貴，自己屋企整又整唔到。咁我買一包現成嘅粉得唔得咧？其實係都可以嘅。如果你真係想攞佢嗰個硝酸鹽去降血壓嘅話，咁因為咧，好似我哋之前有條片講過乾果咁樣啦，咁其實佢都係經過脫水嘅程序啫。咁脫水呢個程序咧，雖然會令到紅菜頭入面嘅維他命 C 流失咗，咁但係咧，最主要大家最想攞嚟降血壓嗰個成分硝酸鹽咧，其實都仲喺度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冇辦法準備到紅菜頭汁，咁其實紅菜頭粉都係一個即係方便快捷嘅咯。咁但係咧，大家記住佢係濃縮咗嘅。咁所以你個用量咧，可能每日1至2茶匙就好啦。咁可能加入啲 smoothie 乳酪度，或者整啲醬汁攞嚟淋沙律，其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咯。好啊，係咯。咁我哋可以除咗汁之外，其實粉都係一個選擇啦，好嘛？OK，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記住 share 啦、like 啦，同埋大家都試下紅菜頭飲下，或者粉又好，真係整個汁飲下，對身體個健康都真係好嘢嚟嘅。OK，拜拜。